喂喂，你老友輝仔啊！啱先嗰集《中年好聲音4》咧，賽制就係所有選手演出之後，咁啊待定區會有3位嘅，咁啊其中會淘汰1位，咁啊進入13強啦。13強裏邊其中就會由嘉賓評審啊許志安選出 MVP 嘅。咁啊今集有呢個知音人啦，查小欣啦，咁啊忠實擁躉嚟嘅，咁啊果然係資深嘅傳媒人啊，每一句説話咧都係諗過度過。大方得體啊咁樣，咁啊仲要話係我要評判下評審咁樣啊，真係好出位，咁啊直情 hold 住咗成個場，佢係高手嚟嘅。咁另一位知音人啦，馬天佑啦，咁啊黑絲嘅手襪造型啊非常之突出啦，咁啊講到形象同埋造型嚟講咧，佢啊真係好有話語權嘅。咁啊，其實我覺得咧 TVB 應該咧就係傾埋呢個梳頭啦、化妝、服裝嘅贊助啦，咁啊多啲合作啊咁樣，咁啊你好我好大家好啦。咁啊許志安咧就揀聽第一首咧就係一步一生啦。咁啊許志安都話其實錄呢隻歌嘅時候咧，佢好掛住師傅啦，掛住梅艷芳就掛到喊咗好多次啊先錄到啦。咁所以佢就揀呢隻歌係第一首歌嚟講，咁其實好合理嘅。始終咧係冇梅艷芳嘅栽培啦，咁根本係唔可以會有許志安可以喺樂壇裏邊屹立到咁多年。咁啊講翻阿康今日表現啦，咁啊太穩陣啦。咁但係佢自信心同埋鬥心係未夠強嘅。喺面對大馬好聲音咁多專業駐場歌手，佢哋晚晚都唱住正所謂曲不離口，水準真係高好多。咁啊，阿康再係咁嘅表現模式嘅話，我就好擔心嘅。咁啊，如果許志安之夜係淘汰2位嘅話，其實阿康都係有危險嘅。咁啊，康就話呢隻歌係獻俾佢媽媽聽嘅，尤其是唱完之後嗰一個望住嚟到現場親自為佢打氣嘅媽媽嗰個眼神咧，真係好真誠啦，感受到佢對媽媽對佢嘅支持嚟講咧，係好大嘅感受同埋感恩嘅。咁睇得出佢係完全冇用到演技啦，真係真心真意咁樣對媽媽係講好多謝佢啊咁樣啦。咁啊佢媽媽亦都係豎起大拇指啦，咁亦都係讚佢叻仔嘅。咁啊康唱嘅時候咧，都依然係有少少想加翻啲個人特色落去啦。咁啊編曲拖慢咗，聽起嚟咧好立唔夠爽啊。咁啊亦都係歌詞嘅間距問題啦，例如係童年其實係同一個詞語嚟噶嘛。咁但係佢係變咗童。停一停之後先唱個連字啦，咁啊另外係一生個生字啦，就加咗轉音，怪怪地咁樣咯。另外歌詞咧，佢就改咗2次，都係唱呢個驚喜，但係其實應該係驚險嘅。咁佢2次都改咗係驚喜啦，咁啊變咗係重複2次之後，都係覺得唔係咁原汁原味啊。所以咧，我覺得咧，譬如呢啲經典歌曲嚟講咧，其實應該係頭段同埋第一次副歌咧係照翻原曲咁樣唱，反而係到重複第2唱副歌嘅時候，先至有啲改動，其實係比較合理，同埋會令到大家有啲驚喜咁樣樣。咁反而係變咗一個新嘅版本啦。其實咁樣係更加好嘅。咁啊，我覺得如果今日阿康呢個配套嚟講，佢冇做上面嗰啲嘅改動嘅話，其實應該係更加高分嘅。所以我之前估佢係90分啦，點知今次得85分。咁啊，許志安嘅評語其實都非常非常之到位啦。咁啊，隨口就可以示範到唱出自己一向好高難度嘅歌曲啦。咁啊，而且好好聽添。咁仲可以即時示範到係有唔同方法嘅演繹方式啦。咁啊，去做對比俾參賽者去分享咁樣啦。咁啊，睇得出呢幾年啦，喺安仔低潮嘅時間裏邊咧，其實佢係冇荒廢、冇放棄到啦，不斷去響音樂上面鑽研增值自己啦，真係非常之堅料，越嚟越勁。咁啊，正所謂過而能改，善莫大焉啦，咁值得觀眾繼續去支持佢嘅。我就已經買咗許志安10月嘅演唱飛啦，你買咗未呢？跟住係陳鬱培嘅《我的天我的歌》啦。原來陳鬱培都有份拍頂直口腔嘅宣傳片，咁即係吳亦偉唔係唯一代言人啦。咁啊，講翻阿鬱培拍片咧，又好自然喎，真係好適合拍劇嘅。佢本身又真係堅唱得之人啦，咁同埋真係靚仔，真係唔同啲嘅，連隨嗰個音 on 都賞心悅目啲嘅。
所以我上個禮拜咧就選十強賽果，就批佢會係亞軍嘅。不過今次郁培咧唱得冇上次咁標青啦，咁啊安仔嘅歌好多時咧都係非常之高難度嘅歌曲啦，尤其是咬字嘅處理嚟講係非常之難嘅。咁啊肥媽就話佢唱到好似有啲機械人咁樣，咁啊左右搖擺咁樣。咁但係佢用呢個自己嘅方式去打拍子咧，其實係有幫助嘅。咁啊聽阿肥媽有咁多年唱歌揾食嘅實戰經驗嚟講咧，又係啱嘅。咁啊安仔評語嗰度話啦，如果能夠做到唱完嗰句都仲有氣，只係要吸氣嘅啫咁樣。咁其實個意思咧就係話唱到最尾嗰個字，唱完唔好急住，好似想即刻吸氣俾人聽得出咁樣嘅感覺。咁啊收尾收得靚啲咁樣。咁啊有86分嘅。咁啊其實我覺得可以俾高2分嘅。跟住係許雲妮嘅愛你啦，整體嚟講咧，唱呢隻歌咧係變咗係屬於佢嘅女聲許雲妮版啦。咁啊非常之好聽嘅，咁同埋佢同現場樂隊嚟真係食得好正啦。果然真係專業嘅駐場歌手啦，高音啊調得好飄啦，低音又好穩啦，好靚啦，咁好有層次，好犀利嘅。咁但係咧佢都有記錯歌詞嘅問題啦。咁啊能愛着你苦也未去躲咧，佢就唱咗下一段就能叫着我不理沒有多。咁啊雖然佢係有用呢個笑去遮掩啦，咁啊但係都逃唔過周國峰嘅法眼嘅。咁啊好在佢一開始用清唱呢個策略咧攞咗好多分啦，咁有91分嘅。咁啊當肥媽講起老虎乸呢個字嘅時候咧，許志安咧笑到咧係烏低身，咁啊知佢諗起邊個啦。跟住許美琪嘅星河感覺啦，咁佢就話辭咗蘇格蘭份工，專心比賽，咁啱嘅，唔使請假，最多咪比賽之後再入職翻啫嘛。咁啊佢話細個就無知啦，以為姓許，咁啊就問媽媽許志安係咪佢哥哥咁樣。咁啊許志安無端端多咗個表妹啦，嗰度佢幾好笑嘅。咁啊唱嗰度嚟講咧，其實佢都保持水準嘅。咁啊轉音位用咗佢擅長嘅美聲咁感覺啦。許志安都話好中意嘅。咁啊，唯一係咧，佢唱誰也有美景不可在那種空虛唱錯咗下一段啦。咁啊，變咗係才抹去我命中未淌的淚嗰度。咁啊，另外我發覺佢咧，逢係唱個伊音嘅時候啦，譬如停止個止字啦，天空個天字啦，都係有啲扯喉嘅情況出現啊，即係唱到好似壓低咗把聲，扁咗咁樣。咁啊，其實嗰度又要扣分啦。不過今次呢隻歌咧，佢唱得係比較失色咗啲嘅。咁啊，85分，我覺得係俾高咗2分咯。跟住係卓有煙，咁啊唱世紀沒煙花嘅，入都入唔到頭2句，掠咗就真係唔知佢唱咩嘅。咁啊，喐身喐勢咧，幅度又好大啦，動作非常之誇張啦。咁其實着得簡簡單單，企定，唔好喐咁樣，正正經經好誠懇咁樣唱咧，其實對於呢啲浪漫歌嚟講，其實效果會好好多嘅。咁啊，今集佢嘅表現嚟講啦，感覺到佢好繃緊啊，好似食凍嘢食到 over 都唱，或者過度活躍，但係唔俾佢喐咁啊，搞到好騰騰震咁樣啊。咁啊，加上佢唱牽掛走音啦。咁啊，唱 ad-lib 嘅時候仲改咗錯過咧，係重複唱咗2次。咁啊，仲要夾硬拉高音嗰度咧，就真係過咗火位啦。純粹係 show off 自己嘅技巧好高咁樣啦，諗住係攞高啲分嘅。咁但係反而咧，搞到佢牽掛個牽字用力再唱嘅時候咧，推得太爆，直情走晒音添。即係等於好似啲人揸車啦，咁啊，淨係識得不斷咁踩油啦，唔炒就奇啦。即係牽掛呢個詞語其實應該係好浪漫噶嘛，佢唱到好似嗌交咁樣，錯晒啦。臨尾直情係完全駕駛失控咁啊，炒埋山邊度飛落懸崖咁樣。咁啊，我覺得83分其實俾高咗佢嘅，其實係7字頭係差唔多。咁啊，至於有人話點解周國峰會捉廣東話咬字捉得佢咁緊啊？其實好容易理解嘅啫，因為其實之前已經放生過佢好多次噶啦。原因估計係
佢地產董事嘅身世啦，咁啊諗住可能拉到家族嚟落大量嘅廣告，呢個係佢嘅優點嚟嘅，咁所以咪俾佢留到而家咯。咁啊可能最後就合作唔到啦，咁啊根本咁就唔需要再俾啲曝光嘅紅利佢啦，咁所以都係時候噶啦。咁啊在商言商啊嘛，咁啊作為管理層啊，梗係要為股民爭取最大嘅公司利益先至合理㗎。所以我覺得係啱數，合情合理嘅。跟住又揾天順嘅半天價啦，咁啊 less is more 係真嘅。佢正正經咁樣去唱，即係唔好再扮女人聲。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咧，佢咧女聲咧其實係唔好聽嘅女聲嚟嘅，佢唱出嚟。但係佢用佢原本自己偏高嘅男聲咧，其實係有辨識度同埋真係好好聽嘅。咁知佢唔好再扮女人啦，咁其實只會係分數一路越嚟越高嘅。其實亦都唔需要太多飛機大炮啊，太犀利嘅現場演繹嘅花招噶啦，其實係。所以佢真係唔需要再整色整水噶啦。咁啊，用翻佢本身好強嘅音樂感啦，咁啊好真誠咁樣唱啲歌出嚟，其實已經係夠做噶啦。咁如果真係想玩呢啲嘅，咁咪等出道之後自己演唱會先玩咯。咁另外啊，婉婉講到係法泥嗰度又好好笑啦，佢唔知咩泥啦。咁就連許志安都讚佢好專業啦，唔似參賽者咁樣啦。咁其實呢個我都係好同意嘅。加上佢亦都好合乎到今屆中年大馬好聲音嗰個主旋律啦。所以俾咗95分佢嘅，咁但係我覺得多咧就應該93分就啱數啦。咁啊，蔡密哲就唱爛泥嘅，咁啊收起咗佢平時好燦爛嘅笑容啦。咁啊開頭清唱嘅時候咧，一路唱到有少少音樂墊底嘅時候，直至死呢個位置都非常之好嘅，氛圍一流啦。咁令到觀眾咧就已經係完全代入咗隻歌裏邊咁樣嘅。咁啊，跟住佢啊唱爛泥咧。個爛字咧，佢一開聲係用咗氣泡音，用得非常之好啦，好靚啦，亦都唔核突啦，亦都唔會話太過哭腔啊咁樣。咁喺最後一段咧，先至改編少少啦，將情緒配合到就別寫下我個寫字拉高咗嚟唱，同埋拉長咗嚟唱啦，咁啊非常之出色，有啲神來之筆嘅感覺啊。咁啊真係啱啱好，又唔會覺得佢喺度 show off 緊，咁但係佢又真係 show 咗喎。嗱呢啲咪高手咯。我真係覺得佢呢隻歌咧處理得真係非常之好，又非常之細緻嘅。咁啊91分我都係俾少咗，其實佢應該係同阿尹景順同分先啱數嘅。你覺得呢？你有留言講下你嘅感覺同我睇法有冇邊度唔同啊？幫幫手撳個免費嘅訂閱同埋點讚掣噃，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啦。好啦，今日同你八住咁多先，下次再傾咯，拜。